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小新先生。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就乜嘢嚟嘅咧？變形金剛嗱，冇錯啦，就係一個變形金剛嘅全盛系列豪華級嘅死火嗱，仲要咧係一個 G2 嘅宇宙啊！嗱，今次隻顏色配色我覺得幾靚嘅嗱，靚嘅原因咧就見到佢咧呢隻咧綠綠紫紫嘅感覺咧，喂，好有呢個即係當年80年代嘅嗰啲風格啊，係咪好搶眼啊？呢個對比色，好啦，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出嚟同大家玩下先。好啦，咁鏡頭一轉咧，已經開咗箱啦喎。嗱，今次咧就係一個變形金剛全盛系列嘅豪華級嘅死火，嗱，亦都係呢個 G2 宇宙入邊嘅一個嘅顏色嚟嘅。嗱，咁就比較啦，即係有啲湖水綠啊，同埋啲紫色嘅配色啦。好，咁我哋亦都係一樣啦，望咗個說明書先嘅。嗱，說明書咧今次睇落去其實應該都好簡單啊。嗱，見到呢一種嘅機械人啦，咁佢咧大概都係15個步驟就可以將佢變翻做一架車嘅形態。一位睇落去真係難理唔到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另外配件方面咧，佢就唔係好多嘅啫。嗱，想講到配件先啦，咁就係一支嘅發射器啦，亦都係跟翻佢嗰個配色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就係車身嘅嗰個定風翼。嗱，定風翼咧，亦都可以作為一個武器啦，即係好似一個回力鏢咁樣啦，可以俾你揸住喺個手上邊嗰度。又或者咧，好似而家咁樣啦，你見到咪有一支發射器嘅手槍東西嘅？嗱，咁嗰個咧，其實咧亦都係可以同佢咧合體嘅。咁就變咗呢一個啦。大支嘅一個回力鏢咁嘅樣，係咪啊？嗱，咁就亦都係一樣可以即係可以掟嚟掟去咁樣啦。嗱，咁作為佢嘅一個嘅獨有嘅武器啊。好，嗱，咁另外啦，嗱，睇翻嚟個機械人嘅形態先啦。嗱，今次因為一個 G2 嘅一個宇宙嘅上色咧，嗱，我覺得呢隻色咧係非常之搶眼奪目嘅。嗱，講緊嘅就係一個類似湖水綠或者湖水藍嘅配色啦，加埋呢個紫色。咁另外咧就係個車身嘅嗰啲玻璃嗰度咧，就少少磨嗰啲幻彩啊，係咪？好似有啲磨砂嘅感覺啦，佢做咗呢啲金金地，有啲好似閃粉嘅顏色咁樣喺度。嗱，咁就咧黃黃地咁樣，嗱，感覺上咧覺得幾特別幾得意。嗱，加埋咧機械人嗰對眼咧就係一個黃色嚟嘅，咁加埋咧個藍金屬藍嘅面部啦。嗱，咁其實咧佢嗰個頭部咧，如果有足夠嘅光源打燈之下咧，可以令到佢透光嘅。咁但係咧個透光嘅效果咧，我就覺得一般嘅啫。好，嗱，咁可動方面。咁個頭部咧，亦都可以360度可以俾我哋旋轉啦。咁然之後手臂啦、上臂啦、手踭啦、拳頭就唔可以喐嘅，只可以咧收納。咁然之後個腰部可以旋轉。咁咧腳嗰度亦都可以俾你坐低喺度。咁然之後啦，大髀啦、膝頭哥啦。咁同埋咧就係嗰個腳掌嘅嗱，咁呢啲基本上咧嗰啲可動你睇下都係可以完全係足夠應付有餘嘅，即係如果我哋想擺啲強勁啲嘅戰鬥嘅 pose 啊，咁都絕對係難理唔到。好啦，咁另外咧你見到後邊嗰度咧，即係嗰個車頭。其實而家就係變咗個好大個背包咁樣啊，睇落好似兩對翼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嗱咁嗱，如果咧我哋想將佢咧即係變形啦，咁你要點樣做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哋首先將佢企翻靚仔啲個姿勢先啦。好啦，例如咁樣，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第一步咧就係要將嗰個心口蓋咧，我哋打開佢先。打開佢之後咧，又將個頭咧又收翻咗落去。咁啊縮翻個頭落去，好啦，縮好咗個頭之後咧，咁啊開始咧將嗰隻手嗰個拳頭啦收翻咗去側邊嗰度，係啦，收翻埋去。咁啊整翻直嗰兩隻手咧，其實咧大致上嗰個側邊嘅車身咧已經好差不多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另外咧到後邊嗰度，嗱後邊嗰度咧你會見到啦，佢頭先好似個散咗出嚟嘅背包咁樣噶嘛。咁其實成個車頭大家都睇到噶啦，已經到。我哋將佢咧接翻位先。對翻啱個位，咁啊車頭嗰個玻璃啦，咁亦都係啦，亦都係將佢接翻埋佢。好，跟住咧就拍翻靚佢就 OK 噶啦。嗱，呢一度咧其實應該都難大家唔到，已經變咗哇咁快都講兩下已經變咗一大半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樣爭嗰對腳，好啦，咁對腳咧首先我哋拍埋咗先，咁然之後咧就將嗰個腰部轉動佢。係啦，通常都係你大部分嘅變形金剛都係咁樣。咁然之後咧就打開兩隻紫色嘅嗰個夾啦，其實應該係。好，咦，原來打開咗又會鬆翻，衰鬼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個步驟咧就係將佢咧接翻埋佢。呢一個位應該首先反對腳掌先。好，咁就開始就接翻埋落去啦。好，見到呢度大致上都知道點樣做啦。冇錯，
兩下就搞掂咗。好啦，咁最緊要咧，最後咧就係將嗰啲位啦拍翻靚佢啦，嗰啲扣翻緊佢就 OK 啦。好，咁大致上完成咗，好似仲爭少少，好似美中不足咁，爭啲乜嘢嘅咧？冇錯啦，就係個後邊嗰度嗰個定風翼啊，嗰個回力鏢啊，好放埋上去，哇！即刻當堂靚仔晒。喂，咪住先，嗱，咁我知發射器冇理由賴低佢喺條街嗰度咁啊，又冇周圍冇得俾我哋插下，咁原來咧就可以放落去嗰個車頭底下邊。OK， 哇！擺咗落去之後咧，仲要不影響呢個可動啊！冇錯，你仲可以俾佢碌嚟碌去。咁當然啦，即係碌嘅就唔係話非常之暢順嘅，即係今時今日嘅孩之寶嘅變形金剛嗰啲車嘅形態咧，唔知點解個車碌都係爭少少，即係唔可以話非常之暢順咁樣可以俾你撞啦。即係純粹有得推下已經都叫做 OK。好啦，咁最重要就係講緊佢今次呢個配色啊。嗱，雖然啦之前呢個同模已經曾經都出過1次定2次噶啦，嗱，今次呢個咧就係一個因為 G2 嘅一個年代嘅特別配色啦。咁我覺得佢非常之即係幾搶眼嘅，對於我嚟講啊，咁一個湖水藍綠啊，咁再加埋呢個紫色嘅一個車底咧，我睇落去咧非常之醒目仔啊！好啦，嗱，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，咁希望你都中意個變形金剛啊，呢個全城嘅豪華級嘅 G2 宇宙啊，死火啊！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